技巧就同錢一樣，有錢固然係緊要啊，但係咧錢本身係冇用嘅，錢係要嚟買咗嘢，嗰啲嘢先有用噶嘛。如果今日你有100萬，但係我唔俾你使嘅話，其實係冇用噶嘛。咁所以喺鋼琴上咧，個技巧其實就係要嚟做咩啊？就係要嚟做一啲 musical 嘅 ideas 咯。咁如果你冇 musical 嘅 ideas 嘅話，你有啲 technique 嚟咧係冇用噶咯。所以咧，首先你儲少少錢當然係基本啦。咁然後你就要開始學點使錢咯。你要學識幾時應該使錢，幾時應該使幾多。例如你望住一隻肖邦夜曲啊，你知唔知你幾時要用乜嘢技巧啊？知唔知幾時應該let's say flat finger， 幾時要用 arm weight， 幾時要用手指，幾時要做咩 articulation？ 咁呢啲就係咧，你去學一首真正嘅 musical 嘅作品先 train 到嘅喎。而一啲手指練習啦，例如係一啲 let's say Cortot、Brahms、Canon、Pishna 呢啲 exercise 咧，全部都係將個 technique 抽咗出嚟練。咁 let's say 你喺首歌裏邊發現真係自己有啲弱點啦，咁你咪喺隻歌裏面自己 invent 啲 exercise 出嚟咪得咯。其實你唔一定要用一啲 Cortot 或者 Brahms exercise 噶嘛。同埋就算你練晒佢哋成本 exercise，你翻到嚟呢本嘢咧，你都係唔識用嘅，因為你冇 train 到自己去點學 musical 嘅 ideas。